有請設計師 Neva 同我哋傾下偈啊！有請 Neva。Neva， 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你嘅創作靈感啊！冇得唔講下啦！相信大家都有俾人搶光環嘅經驗，俾人搶咗都唔敢出嚟搶翻㗎啦。現實搶唔到，喺 game 入邊可以繼續俾人搶。哇，好深奧嘅分享啊！唔該晒 Neva。不如咧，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 Neva 咧拎住個光環先。Hello， 大家好 ，Hi， 好耐冇見。Hello， 副會長你好啊。你好。估唔到你百忙之中咧都抽空過嚟捧場啊。係啊，大茶飯基金會最支持香港遊業發展，所以先孕育出一個咁好嘅 designer，Eva。我叫 Neva， 主角叫 Ava， 呢度冇人叫 Eva 㗎。Neva， 咁多位後生仔之中，我最睇好就係你㗎啦。好，咁不如咧，我哋開始正式嘅啟動光環啦！我哋一齊數下，3、2、1。係好嘢。係唔該。喺邊影相啊？一齊影相，係呢度，係呢邊。好，呢邊係啦。好，今日終於咧順利完成咗今次嘅啟動儀式啦！馮會長咧圓滿咁喺設計師 Neva 手上面搶咗個光環翻嚟啦！恭喜晒！恭喜晒！喂，頭先發現幾好啊 OK 啦，我都唔想去嘅。喂，你開心啲啦！話晒係香港第一個3A 大作啊，係所有本地嘅 gamer 嘅大日子嚟㗎。通常啲未搞掂嘅嘢就打鑼打鼓，最尾都係會爛尾㗎。點會啊？你隻 game 都搞得七七八八 ，Neva， 你大個仔㗎啦，唔好成日咁負面啦。我唔係負面啊，我只係覺得我哋都係活喺一個虛擬現實入邊咋。喂，你係咪搞 game 搞到抽離唔到啊？你哋有冇聽過馬斯克用咗好多錢去研究人類係活喺一個虛擬現實入邊啦？背後仲有一個超級電腦操控住㗎。數？跟住咧，你試下幻想，就好似我哋都係活喺 feel 劇度咁樣，背後有一堆編劇將我哋編去唔同嘅故事線咯。Neva， 你都病得幾唔重喎？乜你冇諗過點解你每日都要同女 B 鬧交咩？其實有啲咩好鬧嘅？即係咧，我覺得你已經係超越咗悲觀呢個範疇咯。咁我問你啦，你講嗰啲超級電腦啊，所謂嘅編劇背後搞咁多嘢係為咩啊？虛擬現實嘅背後，好可能係有一班高智慧嘅生物，好似觀眾咁睇住我哋，而我哋闖過每一關難關，就係佢哋嘅娛樂。Hello Billy， 久仰大名啊 ！Neva 先生你好啊，我係 CIT 嘅代表。CIT， 哇！呢個名我好耐都冇聽過。你唔係冇搞好耐嘅啦咩？唔係冇搞，係俾嗰啲值得信賴嘅人搞啫。我仲係 CIT 嘅永遠榮譽會長，而家 CIT 已經係國際知名嘅女權組織嚟嘅咧。出現啦！啲冇鋪嘅嘢突然出現啦！編劇要出招啦！睇咗條 teaser 之後咧，我哋嘅總幹事 Emma 有好多寶貴嘅意見想向貴公司反映。Emma 翻咗嚟香港啊？係啊，不如我哋約個時間傾傾。我都冇 say 㗎啦。咁我唔阻你哋啦。Neva， 啊 Big Sister is watching you now。人哋 Emma 係我大學師姐，國際知名平權鬥士，當年就係佢喐咗我咯。唔怪之得啦，原來你嘅人生就係由嗰一刻開始崩壞嘅。Neva，你今次大鑊啦。CIT 喺佢手上，不知發展得幾好啊 ！Neva， 你要相信女性，女性會幫到你。要發生嘅始終都會發生。
我知㗎，我哋嘅痛苦就係你哋嘅娛樂。呢邊咧哇 ，Emma 都真係搞得好過女 B 啊！嗯，哇！我都想公司有條樓梯啊！你哋要唔要啲水啊？唔使啦，明明 Emma 要我哋先㗎，點解而家調翻轉要嚟等佢㗎 Emma 咧，佢貴人事忙，佢現 charge 緊好多隻 game 嘅 consultation。算啦，我哋啲時間都唔值錢嘅。咁我走先啦。Hi， 係， Hi，我係 Emma， 我 identify as she。哇！又係呢啲啊？放心，你哋隻 game 仲有得救。我上網睇勻晒啲 review，都唔見有啲咩問題喎。如果你知道問題喺邊嘅話，就唔需要揾我呢啲醫生啦。但係你揾我哋嘅喎。同埋你應該淨係睇嗰條 teaser，咁都見到有問題。我冇睇嗰條 teaser，淨係睇呢個角色造型就知道光亨充滿住父權意識。唔使問，佢一定係一個純性別異性戀父權直男幻想出嚟嘅產物咯。你講個直男係我。Sis， 你一定長期活咗喺一個 male gaze 底下，不知不覺間連自己都物化埋。放心，仲有得救。不如你俾我哋安樂死啊！唔好意思啊，安樂死喺香港仲未合法化。你哋知唔知你哋光亨最大問題係啲乜嘢？唔知係缺乏多元性啊！你哋應該成立一個 DEI 部門，我哋可以幫到你。啲係咪收陀地啊？你問翻佢。唔好意思啊，你係咪收陀地啊？咁你都唔想隻 game 出到去俾一啲已經覺醒嘅 gamer 批判㗎？我第一次俾人勒索嘅啫，不如你俾啲時間我考慮啊。咁你考慮完嘅就打俾我啦。我哋已經考慮完啦，打交晒，走啦。唔緊要，要 work 係需要一啲經歷㗎。送佢哋出去啦。呢邊咧？負面就俾人話得多，父權都係第一次。啲腐皮擺到明 Emma 煽動出嚟嘅小彩虹啦，而家我哋收唔到陀地就喺度發爛渣，點解 SheIT 會變成咁㗎？查到啦 ，SheIT 其中一個業務係幫啲 game 做 DEI 顧問，話就話係幫啲遊戲公司增加多元性，其實就係勒索。哇！咁唯有就要跟佢哋嗰套 DEI 理念咯，多元、平等、共融。處理公司嘅員工要有唔同嘅性傾向、小眾、種族 game 入面嘅角色都要。咁如果我唔理啲小彩虹，投資者會唔會想 try？Hello，同會長割咗啦。嚇？搏咩啊？關佢咩事啊？佢都唔係投資者。但係啲投資者都諗住跟風割埋，我諗我可能要跪啦。喂，哎呀，你咪貴啦！啲 game 一掂到 DEI 呢3隻字就講咗真係打機嗰啲人㗎啦。Emma 都係想你哋好啫，多把女性聲音好事嚟㗎。你啲黐線嘅，嗰班友仔最憎嘅就係啲 character 好 J。你唔係想 Ava 變做300磅或者400磅啊嘛？
3、400磅有咩得罪你啊？全部你頭先係話要減肥唔得啊，唔得啊，唔可以亂咁改 Ava 㗎。 ，cannot 啊！最後一個投資者打嚟，佢話如果光香美國上唔到，佢都會割。Sorry 啊，我諗我真係要跪咯。咁你應承我要好好咁保護 Ava 啊盡量爭取150磅。 ，100磅啦。既然你決定已經成立呢個 DEI 部門，呢班就係我幫你哋請翻嚟嘅人才，佢哋好有經驗㗎。你哋可以認識下，冇問題嘅就可以埋位㗎啦。Hello，你平時打開咩機㗎？ Anyway，冇問題啦嘛。就算有，我都冇 say 㗎啦。其實我哋唔係改下啲 character design 啫咩？點解仲要請人嘅？因為你哋團隊大部分都係異性戀直男，我請佢哋係增強翻你哋團隊嘅多元性。Understand？ Understand？ Understand？ 好靚。你以前做 designer 咧，咩客都接過。如果有啲客夾硬嚟，應該點部署？轉行。嚇！喂，Eva過嚟。我叫 Neva。佢哋頭先幫你諗咗好多新 idea， 好多新角色，有97種性別，365種膚色，咩背景咩種族都有，綠色都有。呢啲小眾嘅光環成日好易俾人搶走，而呢個就好符合你哋隻 game 嘅主題。點加咗咁多新角色個故事？再寫過咯，人哋都幫你哋諗緊啦。咁 Ava 呢個問題就大啦 ，sis。我哋之後再查。總算可以見得下人嘅，不過佢個肚腩好似唔夠大。其實真係已經係極限嚟㗎咯喎！如果佢個肚腩再大啲嘅話，點跑得喐啊？咁我哋加多5寸啦，10寸。雖然隻 game 係科幻，但係啲人物角色都要真實㗎。幫下口啦。我講咩都係父權㗎啦。 Emma、Billy， 好耐冇見 Woman support woman， 你會上嚟嘅，你係識㗎？係我叫佢嚟嘅。Baby， 你上嚟就啱啦。Neva 隻 game 咧有啲新嘅設計，你俾啲意見啦。嗱 ，first draft 嚟㗎，唔好咁 harsh。係啊。60寸肚腩，會唔會太超現實啊？擺明醜化女性啦！等啲女權自己傾下啦。哇！你咁嘅意思，即係你覺得女性係冇權利去捍衛自己嘅身體自主權？我呢個角色背後嘅故事，你咁都唔明白？我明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啊！哇 ，Billy， 冇見一排，估唔到你啲思想保守咗咁多喎。我以前教過你嘅嘢，你唔記得晒啦？我記得㗎，咁就得啦。Anyway，關於 Ava 嘅角色設計，我哋通咗幾萬頂，
終於諗到一個比較完美嘅解決方案。